冇錯啊，阿 B 出嚟啦！呢度地下有油㗎，阿 B 就呢行。做咩？幅地下不做啊嘛，呢啲新衫，新衫下地下。錄緊啊！喂，我哋錄緊啊！我哋錄緊就不你做。冇電啊喎，咁樣全部多。有人投訴做玩你有啲大聲嗌咧，有人投訴警察處，話我呢啲32度熱啊，有啲細路仔喺度大聲嗌，咁管理處咧有報差佢嘅，因為佢驚住有人打細路仔啊乜嘢啊，搞得咁犀利，差人兩個差人嚟。即係話我哋發生咩事啊？有咩人需要幫助啊？係啊，真啊，今日兩個差人嚟，一個管理處兩個差人嚟咁啊，出嚟開會我講嘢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兩個差人嚟啊！好似我喺呢度。啊？爸爸睇唔睇到啊？爸爸喺度。睇到啊！爸爸唔開門啦，佢媽媽都係開門啦。我食，你食啊？食食啊？阿 B 呢都食。個你估下呢個蘋果嘅生命幾短？咩話？呢個蘋果嘅生命幾短？生命有幾短？係啊，我錄緊啊，所以咧你批一蘋果喺度。係咯。我一切佢就即刻完咗生命㗎啦。不過而家已經摘咗落嚟，已經完生命啦。咪但係未完啊嘛。就嚟㗎啦。但係仲有冇生命先？而家有冇生命？死咗未呢個嘢？嚇？死咗未？我唔知點解會計到啲生命喎？點解計到啲生命咧？啊，係得，俾人吞咗落肚，咪冇咗生命咯。咁而家仲有冇生命先？而家仲有嘅，佢仲喺度。我諗啊，係嘛？不過佢都，如果你唔食佢咧，佢就嚟乾咧，慢慢乾咧，佢都要滅亡㗎啦。我喺度影緊一個冰洞啊，喺度影緊一個富士山入面。個富士山唔係夏天嗰陣時啲雪咪融咯。我但係而家錄影緊佢用咯。哦，錄影緊佢融嗱，你唔好搞到我個地下都濕啊！個台濕濕地我都有得你啊！回暖翻喎，今日。誒由得佢啊！我哋自己去食早餐啊！嚇？係喎，琴日你又知嘅？你瞓着未㗎？嚇？你瞓咗㗎啦？係啊，你嘈得滯啊！咁啊，隔離左右咧聽到有細路仔大聲嗌，有冇人喺度打啲細路仔或者虐待細路仔啊？咁啊走去報警啊！咁啊警察嚟睇下，啊嗰陣時你就瞓着咗啦，所以我叫你咧夜晚嘅時候你唔好咁大聲，嚇唔係人哋以為我哋虐待細路仔喎喺度，係咪？
傾偈咧，你同爸爸傾偈細聲啲傾偈，唔好大聲嗌咁樣咯。傾咩偈啊？琴日你同爸爸嚇傾啲咩嘢東東咧？阿 B 嗱食個蘋果都好㗎嚇，對於你一陣間係啦。食兩嚿啦，唔好食咁多，留翻啲俾嫲嫲食。我食蘋果，呢啲蘋果好食。佢慢慢溶咯，冇咁快嘅。而家天時冷啊嘛。你食幾多粒啊？5、6粒啦。做咩逼我啫？呢個蘋果切得嚇？仲話好？嗱，呢個食啦。誒，你俾個位我先得㗎。嗱，我喺呢度。哎呀，你真係論盡盡啦！嗱，小心啲啊，第時做嘢都。覺得唔好食啊！呢蘋果都好味，一間嘢特別好嘅。你咩時候同我講 ？OK，我不咁講你，好啊，大家都驚啊，爺爺都驚啊，你哋有咩爺爺都辛苦你啦，個個辛苦嚇，知唔知？做嘢要控制，得自己控制。咩嘢？聽到隻底，咩底啊？聽到隻底，咩底啊？聽到隻底。哦，聽到雀仔係嘛？誒，頭先我行咗去廚房喎，聽唔到喎。你聽到啊？呢個蘋果甜唔甜啊？甜，但係呢個冰唔溶嘅。慢慢啊嘛，我都話。佢要時間啊。9分鐘咯喎。咁係咯，咁你天時冷啊嘛，而家啲温度低啊嘛，天時熱嘅時候佢就好快溶㗎啦。揸喺手度一陣間就溶㗎啦，係咪？搞到咁樣。地球大神秘。食唔食啊，Lawrence 你？我唔食，我洗完啦。嗯。唔生啦。食完㗎啦。嗱，你咁大力先得㗎，唔整到落去跌咗落去
海咯，仲要唔要幾粒添啊？俾幾粒你添啦。呢個老婆，嗯100%死咗。俾你吞咗落個肚度就死啦，卒之就變咗屎啦！啊，聽日嘅時候就個蘋果就變咗噗噗咯喎，變咗第二個喺個第二個形狀嗰度出現咯喎。你唔好咁樣亂周圍亂放喎。切蘋果食得咁大嘅。嚇？個蘋果點解咁大？呢個大蘋果咯，有啲好細個㗎，係咪？你細個嗰陣時食嗰啲細蘋果咯。爸爸唔起身喎。佢唔起身啊？咁你覺得點樣好咧？係咪由得佢咧？冇啦。唔好啊！叫醒佢啊！唔係啊，如果冇人叫醒佢哋，你一直喺呢個狀態度嘅咧。咩狀態啊？如果冇人叫醒佢，佢就一直喺呢個狀態度。係咪需要叫醒佢咧？你話？真係叫醒佢。咁邊個咧？我而家睇下佢而家係衰低嘅。係啊，抹咗佢啦要嚇。係啊，佢全人先啦。嗱，你唔好搞到地下都係水啊！你一個人食點解有兩個叉嘅咧？又嚇？嗯，好似做乜嘢啊？喺度錄影啊？係啊。錄影啲乜嘢啊？做冰肉咯。咩話？做冰肉咯。整實啲啊！爸爸，你突然發現咗我喺度門緊整個蒸籠，就死咗係咩？15分鐘啊！咁犀利？呢條先會溶啊，豆冰。可能呢個咧，你 po 上去好多人睇嘅。豆冰幾時先會溶啊？唔知。我見唔到。
真係唔知。頭嗰部分唔用嘅嘢。耐啲會用㗎，始終用㗎。下面嗰份好快用喎，但係上面嗰份咁慢用咧。啱嗎？我幾多嚿啊？
哇！個冰好似細咗好多嘞喎，啲水又好似多咗啲嘞喎。嗯。唔係一模一樣。嗯。好似多咗晒。係咪啊？用啊冰。第時啲子母床我話俾你聽會擺喺邊啦。嗱，個子母床咧，嗱，第時我呢張床咧，嗰啲工人咧，子母床咧，子母床咧就擺喺邊度？後邊有一個褥，跟住後邊有一個櫃櫥啊，有啲褥，有。咁咧，如果嗱，你同爸爸你瞓嘅時候，先啦，如果平日係咁啦。我呢個櫃咧就會拎佢打起嚟做啦，咁佢啲爸爸同你爸爸想咪拉佢出嚟啦，咁你哋決定邊個更上面邊個更下面啦。咁呢張床呢個櫃托呢個門咧可能要打開嘅，因為嗰個床咧就會去到呢個地方㗎啦，呢個地方係咪？咁唔打開個門咧就開唔到嘅。咁有你哋講講先。你仲有一個門咧？你同我講。你要睇下睇先㗎。你同我傾下。個重點咧就係嗰個牆啊。個牆唔緊要啊，可以接受啊。咁咪得咯，冇問題咯。個深色你可以接受啊嘛。可以啦。係咪㗎？有冇睇清楚先？睇入嚟再睇下啦。我而家冇睇到喎。入嚟睇下啦。咗啦，得㗎啦。得啦，咁咪得啦。哇！個冰而家變咗圓圓地嘞喎，本嚟有長方形，而家變咗圓形，好似隻蛋咁啊！而家好似隻荷包蛋啊！你睇下，呢啲係蛋，呢個蛋黃係咪啊？呢個荷包蛋喎。
你有冇帶衫俾阿 B 啊？嗱，我嗰啲衫咧，你睇下，一三零嗰啲你冇啊？嗱，我都有嘅。啊，唔係，你舊年都有。舊年咧，有小朋友嗰個啦，你啊，喺度玩波波，玩網球。哇！而家對住隻底褲喺度玩呢個。喂，喂，你着拖冇咁鞋啦樣，出去着拖鞋，着拖鞋。着拖鞋。喂，你呢個錄影幾時啊？我又唔想，用晒先啦。我就唔想上鏡喎。嗱，你個呢度自己攞。你已經上咗鏡啦。嚇？上咗鏡？行嚟行去佢睇到我嘅咩？係啊睇唔到。有，頭先行下佢睇過。唔係，呢度咁先開嘅，打橫先開嘅。睇下佢啦，我沖涼。你唔好俾佢爬過去。凍唔凍啊？邊出邊？你有冇白過啊？冇白咗。佢想見咩啊？最想見啊！你叫我你好痛啊！屈多腿啦！佢唔着褲㗎。佢唔着褲，佢唔着褲，佢唔着褲㗎。有，佢着游水褲，我着游水褲。呢個冇大聲講，呢個話。
經濟報社評：中共20屆四中全會為中國嘅發展作出新嘅定調。15五規劃係全面發力階段，強調實體經濟、科技創新同貿須驅動。香港作為國家發展節點，需要善用一國兩制優勢，引入新格局。嗰啲咁話我話定就定咯，拍地黑拍得高啊！特色社會主義制度優勢、完整產我業走出街了。佢輸咗，規模市場優勢、佢爸爸輸咗。海量工程師同科我走出學家街了。嘅創新泉源，為中國穩步前行提供堅實支撐。會啊，高得就會出街啦。挑戰經濟轉型嘅底氣所在。本港當以四中全會精神為指導，積極識變、應變、求變，凝聚精力，圍繞國家戰略發揮獨特長處，貢獻國家發展城市，智能從中分享到發展大俾揸起佢，揸起佢，我呀。揸起佢。嗰啲放下呢度先，定喺我梳化入邊咧。呢度好蝕咗，蝕咗。喂，揸起個杯上。你冇跌落嘅拖鞋跌落去啊！入邊冇嘢，攞排上去啊！喂，攞排上去，跌落去啊！快點嚟啊！
算得記啦。你冇玩船啦。冇食嘅呢啲水，污糟啊！海上呢啲水。唔係啲，唔係飲海上嘅水。冇食啦，冇食啲。呢度好啦，新乾淨啊，梗係。我咪攞得頭先咪個新乾淨嗰個。係你台上啲碌過呢啲污糟啊嘛。我冇喎，呢個。冇揦嗰個台布啊，台布污糟啊。淥多2分鐘就應該溶㗎啦，呢嚿嘢。呢個水淥多2分鐘。嗰日咧，而家天氣凍啊嘛，天氣凍咪溶得埋咯。呢個水淥要幾耐先溶？哇！做咩你？跟住食出嚟攆翻出嚟嘅。喂，你卡電啊而家？你卡電？卡唔到。卡唔到啊！嗱，你冇電，冇到時又話冇同你叉喎。係你唔叉咋嘛？冇電啊！同你講。凍啦，唔好食啦，凍少啲啦，氣罐啊。換衫㗎啦，預備 OK。你就燈溶咗先。等嚿公魚先換衫啊！咁兜開。嚇？收你啦！爭啲啦！你食乜嘢啊？你喺度嚇？喺度攞粒冰嚟食啊？係啊，喺嗰度。哎呀，冇咗，冰多粒啫喎。嗱，用咗就換衫㗎啦。佢今日着瞓覺嗰件出街都得嘅喎，其實。嗰件都唔係長衣嚟。個冰呢咁慢溶嘅，用咗幾耐？我等咗佢幾耐啊？個冰等咗幾耐啊？
梗係唔係啊？41分啊嘛。仲有少少啦，低嗰啲水啦，個救兵咧，低嘅。話咁臭嘅點解去廁所？係咪有人去完 QQ 啊？有冇抽？有冇咩啊？呢你搞下抽氣啊？ 30、29。